上嚟影張相先，一，大家研究過咯，有冇問題？小心啲係，小心啲係啦，因為條褲好短，小心啲。好啦，去啦，係。好啦，第二個就要運送咧，就係胡定欣啦。剩低啊，劉思永落嚟就胡定欣自己揾多個字啦。跟住啊，思永又準備揾定第二個字出嚟啦，就係收合冇人見，揾咗個收字。好 ，hold 住嗰邊影張相先，係啦，係。好啦，到阿思永咧又轉你啦，係啦，好忙碌啊，三個照我而家快啲啦，係。咁啊，今日咧，阿思韻咧，由於着裙嘅緣故咧，就可以變形。我哋俾翻過去啦，係擺翻落去。唔係今日我哋10點都唔完㗎啦嚇。好，唔該曬啊，顧家同埋榮家嘅所有嘅武林中人啊，我哋擺翻好齊佢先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請我哋嘅監製阿天哥上嚟咧，就係評論下兩組嘅表現，係啦。收合冇人見。係，大家都玩得好好，玩得好開心，大家都贏。大家都贏。阿天哥，嗱呢句咧，我哋就係成日聽咧，就係阿老闆講㗎啦嚇。阿 King Sir 咧就係做人嘅宗旨，大家都好想學下咧。近排咧好多啲成語啊，收合冇人見，全心有天知。今日可唔可以荃灣廣場解釋下個內容係點樣啊？